新劇公公出宮，尋日開鏡拜神，由黎耀祥帶隊嘅4位太監將會出宮進入一個女人當道嘅大家庭，引嚟連串笑話。呢套就特別啲啦，做女人咁我就可以即係成日都黐住佢哋啦。其實呢個戲係一個喜劇嚟嘅，係啦。我哋就4個成喺埋一齊嘅喺個金家入邊。咁啊感情線方面咧就會同阿 Natalie 咁啊會有好似會有嘴戲添。我反而想打俾阿 Tony 同佢講聲先，我驚佢唔知啊，洪永城。係啦，佢行緊㗎而家。嚇？係真㗎？唔知啊，我睇新聞咋都係。我反而收到阿翠如 BB 嘅特別嘅指令，我要好好咁樣對待佢。咁所以我為咗佢專登做咗一副海星球，係吸引喎，真係。我係 special for 佢嘅。早前黃翠如就遠赴韓國拍劇，而且當地氣温仲好凍添，搞到 Evan 不知幾心痛啊！佢話有一次通宵咗成41個鐘頭，咁就有幾次真係忍唔住啦，就飲一啲即係類似啲力量飲品啦，即係營養飲品啦。咁啊飲得太多咧，就有一朝瞓醒咗之後咧，就流晒鼻血咁樣，即係啲 crew 都好擔心佢，咁我都即係都有啲心痛嘅，即係捱得咁辛苦，係咁，但係呢啲機會都好難得，即係你可以過去同韓國嘅演員啊、crew 啊嗰邊去拍攝，咁你可以又學得多啲嘢，咁呢啲經驗唔係個個演員有機會嘅。佢翻到嚟有冇即刻嗲你啊？哎呀，好辛苦啊！即係要你氹一氹嗰啲啊？唔講啦呢啲。